大家好，歡迎咧你嚟到呢條嘅影片。我哋喺開始之前呢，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占卜嘅內容咯，請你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想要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你嘅支持咧係令到好多人咧都可以得到呢一啲嘅信息，而得到一啲嘅啟發。好，唔該晒你。今日咧。嗱，呢一個解讀就係每個嘅星座都有獨立嘅解讀嘅，你可以喺下邊嘅時間線嗰度跳到去你嘅星座嗰度啦。如果你想同時睇埋你嘅上升星座同埋月亮星座都係可以嘅，而且咧咁會更加之準確添嘅。好，我哋即刻開始啦。嗱，白羊座嘅你，今日咧我哋會講3樣嘢嘅。咁而家咧，你處喺緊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嘅邊個位置咧？有啲乜嘢棘住你咧？同埋而你最大嘅錯嘅點係喺邊度咧？我會有呢啲具體嘅方法同埋方向俾到你。好，第一章係講緊你而家喺邊度啦？你處於喺邊度咧？呢個叫做 Page of Swords 啦。Page 嘅牌咧都係同呢個嘅 Fool，即係愚人有一個同樣嘅能量啦，就係你而家站喺個自我升級嘅起跑點上邊，你已經感覺到咧嗰股想重新出發嘅衝動咧越嚟越強烈嘅。而家嘅你就係呢個自我升級嘅起跑點上面啦，你有你嘅諗法啦，你有你嘅熱情啦，甚至咧你已經暗示咧已經有一個計劃喺度，但係咧你仲未咧真正咁出去嘅。問題唔係能力啊，而係咧你一個喺度等緊一個完美嘅時機去出發。好啦，咁有啲咩係阻礙你咧？OK， 都係 Page 喎。咁不過呢個係 Page of Pentacles。最大嘅阻礙咧，老實講咧，其實就係你自己。你係好能夠咧，好容易就對一件事情咧，好熱情咁去做，但係咧，你亦都好快咧就覺得好無聊啦，又或者咧會被下一個好得意嘅諗法去分散咗你嘅注意力。呢一張牌咧就係話俾你聽啦，你棘住嘅嗰個結構啦，無論係一個關係啦，一個嘅職位啦，定係一個咧你幫自己設計嘅一個人設啦，已經咧就嚟頂唔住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咧，你嚟到呢條影片係有原因嘅。咁你去知道乜嘢係障礙自己你咧唔係唔知道嘅，只係咧你唔能夠即係唔捨得咁樣去承認呢一個其實係你自己。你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嘅衝動嘅決策啦，就係3分鐘熱度啦，計劃咧仲未落實嘅時候咧，就會怪自己。意志力好差，我仲未真係做到，我就已經放棄啦，係咪？呢一個係一個陷阱嚟嘅，唔係你本身嘅你嘅本質嚟嘅。咁佢就係想你咧就有呢一個嘅責任感啦，同埋咧呢張牌咧想你咧係有需要一定嘅壓力嘅時候咧，你都要承受一定嘅壓力。壓力有時咧係一個好東西嚟嘅。佢會可以咧令你咧去上進嘅。第3樣嘢要講嘅咧就係呢個突破口喺邊度啦。你嘅突破口喺邊度咧？就係一個具體行動嘅方向。呢個咧就係judgment 啦，就係講你有一個 inner calling 啦，一個內在裏邊你嘅心裏邊有一個嘅計劃，你咧要開始行動噶啦，得唔得？哪怕只係一個小小嘅行動啦，你有一個 inner calling。你需要做嘅咧就係要行動，你需要嘅唔係更加多嘅準備啊，而係咧第一次真正嘗試，然之後從中咧去到修正嘅一個嘅嘗試。將呢一個等我準備好先啦，呢個說話咧，將佢撳一個 delete 掣，將佢 delete 咗佢啦，好冇？你唔需要呢句說話。你嘅突破點就係咧，你終於能夠咧學識去將嗰個能量咧集中喺一件事情上面，做到佢有結果，先至去到做下一樣嘢。咁你就將嗰個就快
倒塌嘅嗰個舊嘅結構、舊嘅 structure 咧，唔好再搭上去啦，將佢咧推倒佢，咁咧你先至會有空間去建立個新嘅屬於你嘅一個嘅高塔，得唔得？咁咧今日太陽座就講到呢度啦。你嘅自我升級咧，就唔係靠等待，唔係靠運氣，亦都唔係靠人哋俾你嘅一個機會。佢靠嘅咧係你願意誠心、誠實咁樣去睇到自己而家係處喺邊個階段，然後再做一啲少少嘅行動。記住，好少，但係要實際嘅行動。你真係實際踏出嗰一步去做，你唔需要完美咁樣去升級嘅，你主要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去誠實一啲。如果今次呢一個嘅占卜咧有講動你嘅咧，咁就請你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需要嘅朋友啊！如果咧你對占卜啊、塔羅啊或者係一啲能量解讀有興趣嘅咧，就歡迎就話俾我聽喺下面留言啦，咁我哋就下期再見，祝福大家。好，到金牛座嘅朋友仔啦，你而家咧處於喺呢條嘅自我升級嘅道路喺邊度咧？跟住乜嘢係棘住你嘅咧？仲有你嘅突破點又喺邊度啦？咁我哋即刻睇下你有啲乜嘢嘅牌係講緊你啦。好，而家呢個牌咧就係講緊你而家係處於喺邊一個位置咧？嗱，你係喺呢條自我升級嘅道路上面啦，走得咧都比較穩陣嘅，而且咧都比好多人咧係慢。咁因為你睇下啦，佢咧攞住咁多嘅一個嘅權杖係咪？即係啲嘅 wand 啦，咁真係會比較吃力，係咪？嗱，你而家嘅狀態咧就係好似佢咁啦，已經累積咗咧一定嘅能力噶啦，同埋一啲嘅資源。嗱，感覺就好似咧，你喺呢度咧就棘住咗，係行到去下一個篇章度。嗱，唔係你冇努力啊，而係咧你用嘅方法咧比較太過安全啊，得唔得？即係你唔係好能夠咧去諗其他嘅方法，例如係點啊？即係如果好似佢咁樣，用手拎住嗰10支嘅呢啲嘅木杖啦、木條係咪？咁你會用咩啊？你可能會用車啦，係咪？但係你喺呢個階段咧，就係冇諗過呢樣嘢。你喺你嘅自我升級嗰度嘅條路上咧，你一直都係喺你嘅舒適圈嗰度係咁徘徊啦，而唔係真正咁去跨過去。好，咁我哋再睇下有啲乜嘢係棘住咗你嘅咧？喺你呢一個阻礙度。好，就係呢一個嘅 Two of Swords 呢張牌啦。嗱，呢張牌咧係你實際嘅寫照嚟嘅。你咧會係一個處於係乜嘢都會諗清楚先去做嘅人啦。等到時機啱啦，等到嗰個資源夠啦，等到自己把握晒所有嘢啦。但係咧點啊？就好似佢咁啦，坐喺度等，但係你明明手裏邊有兩個嘅劍噶咪，你可以做噶。其實佢兩個腳係冇被綁住，你係可以行動噶。但係咧，你就選擇喺度等啦，可能等1-2年啦，等到時機到啦，等到呢個資源夠啦。你最怕嘅咧係失去而家已經有嘅事情，有嘅東西。嗱，為咗穩定咧，你會壓到好多真正想做嘅事情。嗱，有一個好現實嘅阻礙就係咧，你太過去習慣咗去用以前嘅方式去到運作啦。嗰套方式咧係好好用嘅，但係咧到而家啦，要以與時並進噶嘛，係咪？佢可能咧已經咧唔係而家呢一個關口咧去要做嘅方法，得唔得？好啦，咁你嘅突破點喺邊度咧？就係呢個 Star 啦。好，Star 呢張牌非常好嘅，佢都係代表一個好你嘅夢想咧係會實現嘅。咁佢咧，但係咧你只要需要一樣嘢，就係
要相信一樣嘢咩？你值得更加好嘅。你係首先要相信你嘅突破唔係只係咧靠你更加努力，而係靠呢個嘅願意放開一部分嘅一個嘅控制嘅感覺。咩嘢意思咧？嗱，嘗試一下咧，喺你一直拖住嘅事情嗰度啦，今日就做一個決定，係具體嘅決定，唔使完美嘅，而係真係一定要實實際際做。For example 係咩咧？例如你拖住咗一直冇做嘅嘢，即係其實你好唔想做啦，係咪？但係你一定要今日做一個決定，決定咗佢。例如係我今日想買機票嘅，你一直喺度拖啦，你一直諗我等一個好完美嘅時機啦，一個完美嘅價位我先買，唔需要啦。咁當然啦，你睇過呢個價錢咧，係你可以控制範圍之內，你就要作出呢個決定啦，得唔得？嗱，仲有一樣嘢想提醒你，你其實好擅長咁幫人哋嘅，咁你有冇咧真正咧去投資過你自己咧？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正正係將呢個嘅時間啦，同埋資源啦，去分配俾一個咧，你真正想去升級嘅個方向。例如，我係覺得我自己要提升我嘅說話技巧，咁你就去報一個說話技巧嘅嘅一啲嘅課程啦。例如，如果你想去用投資嘅，你想自己財富增值嘅，咁你就去報一個適合你自己嘅投資嘅課程啦，或者你選擇而家網上面有好多嘅免費資源啦，你選擇去撥1個鐘，或者去撥嘅週末嘅時間得閒啲啦，你撥15分鐘去睇一睇啲嘅投資相關嘅內容，咁對你嗰個財富增值咧都會有非常之正向嘅影響咯，得唔得？好，咁金牛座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嗱，你要自我增值咧，就唔係靠等待啦，亦都唔係靠運氣，唔係靠人哋俾你嘅機會啊。佢靠嘅咧係你誠實咁去睇到自己而家係喺邊一個位置，然後咧做一個好小好實際嘅行動。你唔需要咧完美咁去升級，你只係需要咧今日咧比聽日咧比琴日咧做到誠實一啲。今日嘅解讀如果有講中你嘅咧，就請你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咧分享俾你有需要嘅朋友。如果你對占卜塔羅或者一啲能量嘅解讀有興趣，就歡迎咧留言話我聽，我會覆返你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祝福大家。好，雙子座嘅朋友，你哋好啊！咁你哋今次嘅解讀，我就會講下你而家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上咧，係處於係邊個位置啦？乜嘢咧係棘住咗你嘅啦？最後就係你嘅突破點咧，就喺邊度咧？就會提供一啲具體嘅方法俾你。好，我哋即刻開始。睇有啲咩卡咧可以講緊你而家嘅位置喺邊度啦？你而家嘅位置咧就係 King of Wands 呢張牌。嗱，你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上面咧，就係你嘅腦袋咧係好多嘢諗嘅，咁但係咧現實裏邊咧係仲未開始嘅。咁你有好清晰嘅思維啦，就好似呢個嘅 King of Wands 咁樣咯。咁佢好有 power，佢有一個好清晰嘅思維啦，好快速嘅學習能力啦，仲有咧一般人咧冇嘅角度咧，佢都可以睇到嘅，有一個多角度嘅思考嘅一個視野，佢可以咧見到平民睇唔到嘅嘢咧，咁傾下可以做到。咁問題係咧，你咧非常之知道個道理啦，但係咧道理同你嘅實際嘅生活咧有一度好。即係點講咧？有一度嘅距離啊，得唔得？你嘅道理同埋實際生活有一個嘅距離喺度，所以你而家嘅狀態咧就係諗得太多咧，你嘅落實去做嘅咧就太過少啦。咁而家再睇睇呢個乜嘢係棘住到你嘅咧？
嗱，呢個乜嘢棘住咗你啦？就係講緊你自己。呢兩個咧，其實佢兩個咧都係你嚟嘅。佢好，大家都好好似啦，係講緊你咧，仲係話俾自己聽喺度研究階段啦，一個自己嘅對話喺度，你喺度自己整理緊呢個思路啦。嗱，講真啦，其實有時咧，你都係真係思慮得太多啦，因為咧，而且咧呢一個嘅水象星座嘅牌咧，亦都係講緊你嘅情緒啦，你都擺咗好多嘅情緒落去啦。咁嗱，雙子座嘅你咧，抽到呢張牌咧，都係好配合到你嘅，呢度都有兩個雙子啦。嗱，呢個好容易去掉入一個嘅階段啦，就係你咧理解到每一個嘅選項嘅好同壞，所以咧你永遠就會喺選擇之間去徘徊，冇辦法咧去真正去投入其中嘅一個。仲有你對咧無聊嘅形容人容忍度係比較低，即係咧一啲事情咧。你過咗個新鮮嘅期間咧，你就會開始失去興趣，然之後就會追另一個。咁呢一個嘅模式咧，係一直咧喺你嗰度咧，去到表面咁樣啦，去運行啦，好少去真正咁去深入咁去探討一啲事情。好，咁你嘅突破點咧又喺邊度啦？嗱，突破點咧，我哋睇睇你嘅突破點啦。你嘅突破點咧就係 Three of Wands 呢張牌。嗱，Three of Wands 呢張牌咧，其實係你已經有晒咧你需要嘅嗰啲資源啊、工具噶。但係而家你做嘅咧就係要揀一個嘅方向啦，然之後真係去做。咁你會見到佢面向住呢一個嘅地方啦，佢就去諗緊究竟我要起啲咩出嚟咧？你要建立啲乜嘢出嚟咧？你嘅突破點咧就係喺個深度啦，唔係喺個廣闊度，因為廣闊度你見到佢其實睇到嘅，但係咧你要着力咁樣去建立一啲事情嘅時候咧，你就要去深入咁去睇下我點樣先可以建造到一個嘅高塔出嚟啦。咁今次咧就嘗試喺呢一件事情咧去堅持超過你以往嘅一啲極限啦。咁睇下咧會發生啲乜嘢事情喎？呢度咧有一個好關鍵嘅升級嘅動作，就係咩咧？就將你咧腦袋裏邊有一啲好多我今日嗰啲叫做咩啊？我叫做旅行嘅 to do list 啦，譬如話或者係有一日我就會做嘅嗰啲 to do list 咧，好長㗎啦。有啲咧永遠都唔會得起心肝去做，咁你就揀一個嗱，好細好細開始，就由今個禮拜開始揀一個好細嘅可行嘅版本，我哋即刻去做啊！停止你去等靈感。嗱，因為乜嘢啊？靈感咧係會喺你行動嘅時候咧，就會慢慢咁會走出嚟嘅，唔係咧就喺度不斷徘徊喺你嘅你嘅思緒上面嘅，得唔得？咁無論你係邊一個星座啦，你嘅自我升級都唔係咧靠等待，唔係靠運氣，唔係靠人哋俾到你嘅機會，佢靠嘅咧係你誠實咁去睇到自己而家喺呢條道路上面嘅邊個位置，然之後我哋一小步一小步咁去做，你唔需要完美咁樣去升級，你只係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咧進步一啲。好，咁我今日嘅解讀就去到呢度啦，祝福各位，我哋下期咧再見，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咁你哋對呢個占卜或者塔羅有興趣咧，歡迎都留言話俾我聽啊，我會覆翻你嘅。好，下期再見。好，巨蟹座嘅朋友，你哋好，歡迎你嚟到呢個影片啦。嗱，今次呢一個影片會講下你而家處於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咧嘅邊一個位置啦。你乜嘢咧係阻礙咗你咧？仲有最後最重要咧就係你嘅突破點喺邊度啦。
好，咁而家即刻講下你而家處喺呢一個自我升級嘅邊一個位置之上呢？就係 Justice 呢張牌。咁呢張牌咧就係講緊咧有一啲你自我升級其實一直喺度靜靜雞咁樣去發生緊，只係咧你唔能夠快過咁去承認呢件事發生緊。你比你以前咧更加之去了解自己嘅感受，乜嘢係清楚咧？你嘅能量咧係令到你嘅能量係變到好高頻率啦，你都好清楚咧乜嘢咧可以咧喺度偷走你嘅能量嘅，你好清楚就好似呢個即係天平咁樣啦，其實你都稱緊呢一啲嘅能量幾時係會令你好強大，你幾時你會俾人偷走能量，你好清楚。呢個本身咧就係一個好深刻嘅成長嘅經歷嚟嘅，只係咧佢就係比較內斂一啲啦，外在嘅人咧唔一定去睇得到嘅。而家嘅你咧就站喺一個嘅轉捩點上面啦，繼續咧係往內去呢個嘅療癒緊嘅。咁你亦都會咧開始咧向外去到展開嘅。而我哋第二點就係講緊你有啲咩嘅阻礙咧 ，OK，The Hangman 呢個，你嘅阻礙咧就係講緊你有少少棘住喺自己嘅情緒啦，出唔到嚟。點解咁講咧 ？Hangman 就係其實叫你換個角度咁樣去諗啊嘛，即係而家嘅你咧仲未去從你嘅情緒世界上走出嚟。你可能咧好反覆咁去消化緊一啲過去嘅關係啊，一啲嘅受傷啊，一啲等到你好失望嘅人，你咧好擅長去感受嘅。但係咧，有時你嘅感受太深啦、太耐啦，就會變咗一種好舒適嘅停留，而唔係真正嘅療癒喎。咁所以而家嘅阻礙咧，就係你對安全感嘅嗰個需要，你咧會讓到咁樣，其實會係你點樣講咧？咁樣其實係會俾到你咧唔敢去將一啲自己唔把握嘅事情就即刻去做咧。你其實係要即係你唔敢突破自己，你都係喺自己嘅舒適圈裏邊，你要等到一切啦都好穩陣啦，我哋先開始。但係咧嗰一日咧，其實有冇諗過咧？其實唔會嚟嘅嗰一日。咁所以咧，最後就係睇下你嘅突破點喺邊度嚟啦。突破咧就係呢個 Page of Swords 呢張牌。嗱，呢個牌咧就唔係話俾你聽要變得更加強悍啊，而係咧你要好溫柔咁去掌控自己。你好似佢咁攞住嗰個劍咧，其實佢唔係好強悍，話要斬你啊嗰個態度，佢係點啊？好溫柔嘅，去握住嗰個劍，好實在嘅去掌控自己。你嘅突破咧就係嚟自於你承認你自己已經夠噶啦。你唔需要再等到去更加好嘅自己先去出現，先至開始嘅，因為唔會等到嗰個更加好嘅自己，你係會喺你行動嘅時候慢慢變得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咁今日嘅你咧已經係夠晒資格去行動噶啦，嗰個具體嘅行動咧就係你一直講緊。一直你喺度講緊呢個，等我好啲先至做啦，又或者係等我變瘦啲我先做啦，或者係我化妝，我等我即係可能狀態好啲我先出鏡啦，係咪？咁呢一啲嘢咧，其實係真係唔會到嘅。咁所以咧，你今日就做一個最細嘅版本。嗱，唔係要你即刻咧。就要做啲好超脱你而家水平嘅嘢，而係做一啲你平時可能唔會做嘅嘢，你都可以跳出呢個框框。例如係平時咧，我唔會食一啲嘅辣嘅嘢，可以今日咧試少少辣嘅嘢，試少少喺舌頭嗰度試下先，得唔得？咁就其實係一個突破嘅一個實際嘅行動啦，即係當然我就用食辣嚟到比喻啦，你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咧去到做嘅。
例如係我想寫日記嘅，每一日都要寫，每一日都寫，咁你覺得好大壓力。但係如果你每一日話我想寫日記，只係寫3個字，或者係即係真係即係3個中文字或者3個英文字，或者一個句子，咁你就冇咁大壓力。然之後你其實係又會去建立到一個小小嘅行動出嚟，得唔得？仲有咧，你嘅能量咧係可以反覆咁樣去回顧過去啦。嗱，將呢個部分咧，再轉移到去一個你想象你自己未來會係點啦，你5年之後會變成點啦，幾咁有自信啦，可以喺台上面發光發亮，講到俾人哋聽，你講到俾人哋聽你想要得到嘅嘢啊，咁樣想象嗰個發光發亮嘅自己，得唔得？好啦，咁無論你喺邊個星座啦，你而家嘅自我升級咧，唔係靠等待啦，唔係靠運氣，亦都唔係靠別人俾到你嘅機會，佢靠嘅咧係你好誠實咁樣去睇到自己而家係喺邊個位置，然後咧做一啲好少實際行動嘅嗰啲嘅動作啦，唔係要你好完美咁去升級嘅，你只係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咧去進步多一啲啲。咁就夠噶啦。如果今日嘅占卜都有講中到你少少嘅話咧，就請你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想要分享俾嘅朋友。如果你對呢個占卜塔羅有興趣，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我會覆翻你嘅。我哋下期再見啦，祝福大家。獅子座嘅朋友仔，你哋好。今次咧就講下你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咧，你係喺邊度啦？仲有咧乜嘢棘住你啦？你嘅突破位又喺邊度咧？咁我哋即刻開始睇睇啦。嗱，你而家嘅處嘅位置咧就係呢一個 Nine of Pentacles。咁咧呢張牌咧就係有一個嘅意思，就係我知道我自己好好啦，但係咧好似仲未夠啊，能夠俾人哋睇到嘅。你咧係有舞台感啦，好似佢咁係好好靚啦，條裙係咪好有魅力啦，有俾人印象深刻嘅能力嘅，呢啲都係真嘅。但係咧，有時候你就將太多嘅能量咧，就放喺點樣去呈現自己上面，咁反而咧忽略咗真正咧需要被升級嘅嗰個核心。而家嘅你咧，有啲似一個精心咧去佈置好嘅舞台，但係演出嘅內容咧就要再深入一啲啦。咁乜嘢咧棘住你嘅咧？你嘅阻礙係乜嘢咧？你嘅阻礙就係 Page of Swords 呢張牌啦。嗱，你係有一啲咧根本唔值得係爭鬥嘅，喺度消耗緊你自己。可能係咧同一啲比較叻嘅人啦，想證明自己啦，又或者咧一啲批評咧就好耿耿於懷嘅。然後咧就花咗好多嘅精神咧，就去回應啊，或者去防備啊。咁老實咁講啦，你嘅自我升級嘅最大嘅障礙咧，其實係你嘅 ego 咧，比你嘅成長咧係跑得嚟得快。咁你好怕咧就被人睇小啦，所以咧你會好不自覺咁樣咧，將自己咧撐到好大，呢一個嘅姿態咧，反而咧會係比真正能夠幫助你嘅人會係或者呢啲機會咧會退開咗嘅。咁最後咧就講緊你嘅突破點喺邊咯，你嘅突破咧就係 The Fool 呢張牌啦。嗱，係時候咧你就去做一個清晰嘅自我去評估一下自己咯。咁將一個我要點樣被睇到嘅呢一個嘅問題咧，換正到你真正想做嘅嘢係乜嘢啦。The Fool 呢張牌咧，就係我真正想做啲咩咧，就即刻去落實去做啦。佢一啲懼怕都冇嘅。而家你要做嘅咧，就係被睇見嘅事情咧，係自然咁樣去發生嘅。佢係唔需要咧努力咁去爭取嘅。
嗱，你嘅突破點咧就在於係放低嗰啲一直咁消耗你啦嘅比較啦，同埋嗰啲嘅爭鬥上面，嗰啲自我掙扎上面，將一啲嘅能量咧全部咧都壓係你真正在乎嘅思想咯。咁所以咧，你放開呢啲嘅比較，放開呢啲嘅爭鬥，將你真正想要做嘅嘢浮現翻上前面，然後咧就試下咧喺一個地方咧，呢一個嘅地方咧，俾自己嘅唔完美咧去呈現啦，得唔得？唔係精心準備好啦，先至去行出嚟嘅，而係咧而家就準備好你要行出嚟噶啦。無論咧你係邊一個星座啦，你嘅自我升級咧都唔係咧係靠等待，唔係靠運氣，唔係靠人哋俾你嘅機會，佢靠嘅咧係你願意真實咁樣去睇到自己而家處喺邊個位置啦，然後咧去做一個哪怕係一個好少嘅真實嘅行動。如果今次嘅占卜又講到中你嘅咧，就請你 like 訂閱。同埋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啊！如果你對占卜塔羅或者有啲能量解讀咧都有興趣嘅咧，就歡迎留言話俾我聽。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好，處女座嘅朋友，你哋好啊！今日咧就講緊你嘅而家嘅道路係喺邊，係喺呢個自我升級之路咧，你究竟係邊一個點啦？咁跟住第二咧就係講緊你嘅阻礙係乜嘢啦，第三樣嘢就講緊你嘅突破點喺邊度啦。咁我哋一齊睇睇你而家係處喺咩嘅位置度啦。呢個係 Magician， 其實咧你已經係擁有所有嘅資源咧，已經擁有噶啦，只係咧你係唔承認嘅啫。咁處女座咧喺呢個自我升級呢個上面咧，都比任何人都好認真嘅，亦都比任何人咧對自己更加嘅嚴苛嘅。你而家呢個狀態咧，就係處於一邊喺度進步，一邊又喺度批評緊自己進步得唔夠快。咁呢一個嘅模式啦，就係等到你嘅升級嘅速度咧，遠遠咧唔及你實際嗰個嘅能力應該達到嘅地方更加嘅快嘅，得唔得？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咧係阻礙到你嘅咧？阻礙到你嘅咧就係 Nine of Wands 呢張牌啦。嗱，你知道咧有啲事情咧係冇未來噶啦，但係咧你仲係喺嗰度停留緊，可能咧係一個嘅職位啦，一段關係啦，一個咧你可能曾經好在乎，但係已經係落咗空嘅一個嘅對象啦、目標啦，你唔知道咧要走定係要繼續前進，咁就係處於係呢個階段啦。你咧就唔係唔知道你係應該要走啦，你只係咧將每一個細節都諗得好清楚，要好萬無一失先至行動嘅。但係呢個係有一個真實嘅一個阻礙，就係你對於呢個唔夠好嘅執念啦，就係喺度蠶食緊你，而咧呢個係會俾到你係真正顯示自己嘅時候咧，你就會有一個突然間好退縮嘅一個嘅念頭，你覺得咧改一次啦，再準備多一啲啦，嗰一啲嘅其實點樣講咧？你將嗰啲嘅諗法啦，你就話再改下，再準備多啲嘅呢一啲諗法咧，其實咧就係將即係點講咧，已經足夠噶啦，唔需要再諗更加多咯。其實你已經係有嗰個嘅諗法，有嗰個計劃喺度噶啦。喺你腦海度，只不過咧係你係咪真係實際行動落去咧？咁呢個咧就係你要考慮嘅問題。跟住就係突破點啦。突破點有啲咩具體嘅方法咧？喺你突破點，呢個 Lover 呢個咧就係話俾你聽，你就話俾你聽咧，其實咧你而家擁有嘅嘢已經好足夠啦。
咁具體有啲咩行動你可以做咧？就係揾一件事咧，其實你喺度話要我一再拖延嘅一啲事情咧，你就去今日就去設定一個限期，譬如話1個禮拜之後我要做到佢，然之後咧慢慢去實踐佢出嚟。仲有你唔好再咧對自己有更加多嘅嚴苛嘅嗰啲嘅態度對自己，開始咧去將你俾人哋嘅啲溫柔咧都分一份俾自己啊！嗱，你嘅升級咧唔再需要係努力，而係需要咧承認你自己已經係值得噶啦。好，咁無論你係邊一個星座啦，你嘅自我升級都唔係咧係等住靠等待啦，亦都唔係靠呢一個嘅運氣啦，都唔係靠人哋俾你嘅機會，你靠嘅咧就係願意誠實咁樣去睇下自己而家喺邊度，然後咧就做出嗰個好少好少嘅行動。你唔需要完美咁樣去升級嘅，你只係需要咧比今日咧比琴日咧係更加誠實一啲。如果你對今次嘅解讀有講進到你嘅咧，就請你撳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咁如果你咧對呢個占卜塔羅有興趣咧，就歡迎咧留言話俾我聽，我會覆返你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Hello， 天秤座嘅朋友，你哋好啊！咁今日咧就繼續講下你哋嘅而家係喺呢個自我升級路上咧，係喺邊個位置啦？跟住咧就會講下你哋呢一個嘅阻礙究竟喺邊度啦？最後咧就會講下啲實際行動嘅方法啦，點樣可以幫到你嘅？咁就記得聽到最後啦，天秤座嘅朋友。好，咁嗱，而家咧你喺邊一度咧？呢個自我升級嘅路上，咁我哋一齊咧用塔羅牌咧去睇睇咯。係啦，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The Hermit 呢張牌啦。你喺呢個自我升級嘅路上咧，其實一直咧都係等緊一個平衡嘅點，一切咧都係對齊啦，你先至開始。咁問題咧就係嗰個平衡點咧係唔存在嘅。你而家咧嘅習慣咗嘅狀態咧，就係對於自己想要啲咩其實好清楚啦，但係喺做決定嘅呢一個嘅步驟度咧，你就好自然嘅就習慣，我哋要諗一諗先。你將咧太多嘅能量咧，就係放喺呢度咁樣做會點樣諗上面，而唔係咧我咁樣我自己會點樣咧，得唔得？要諗嘅咧就係我哋要諗嘅咧就係我哋自己會點，得唔得？而唔係我咁做人哋會點諗，將個 focus 翻去自己嗰度。嗱，咁呢張就係因為 Hermit 啦，Hermit 咧就係因為佢係好集中啦，想要知道自己嘅時間啦，佢有好多嘅空間啦，去閉關、去忍、去尋找自己啦、自我覺察嘅呢個路途上，咁你咧就係需要咧回歸翻去自己嗰度，我咁樣做自己會點樣咧？係咪真係一個平衡咧？係咪個開心嘅位置咧？好啦，跟住就係講緊有啲乜嘢咧係阻礙到你嘅發展啦。嗱，呢張牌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嘅佢唔係講緊叫你更加多去發展一啲嘅即係點一啲嘅選擇，而係咧你嘅阻礙咧就係你唔願意作出個選擇，因為你咧其實好清楚咧知道係揀邊邊嘅。亦都咧，你會知道如果揀咗呢邊就會放棄另一邊嘅，所以咧你就寧願喺中間嗰度徘徊。好啦，咁即係咧嗱，你好似見到佢咧，好似有選擇咁啦，但係其實佢仲未揀到嘅，佢只係攞住支權杖，佢知道自己係點，但係佢未選擇，佢就喺度用緊呢個我仲諗緊嘅呢一個嘅方法去處理。嗱，講真，其實咧唔選擇咧本身都係一個選擇嚟嘅，而且咧係俾人哋去決定嗰一種，其實都係一個選擇，係咪？但係咧，你唔好唔記得啦，如果你唔選擇嘅話咧，
人哋幫你選擇咧，其實就會嗰個選擇權就去咗人哋嗰度嘅咯。咁所以有得揀嘅係咪應該自己去做一個選擇咧？仲有你咧對於衝突嘅迴避啦，就你其實真係好常咧就會迴避一啲嘅衝突。你可能會講得好多咧，就係話都得啊，你決定啦。但係咧嗰啲其實唔係你真正嘅答案，你咧喺度迴避緊表態嘅嗰個嘅代價。好，跟住再講下你嘅突破點喺邊度啦？你究竟個具體方法又係點樣呢？呢張牌係 Death 啦，一個結束嘅意思，即係咧你值得咧去一個清晰嘅方向。嗱，嗰個清晰嘅方向咧，必須係要由你去做決定嘅。咁呢個 Death 咧嘅牌其實唔需要太驚啦，佢就係講緊有生一定會有滅啦。咁當一樣嘢就係去到盡頭嘅咧，即係其實咧你就要去結束佢啦。如果你要做一啲決定嘅話咧，其實係等你一路喺度等緊度做咗決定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個決定權喺你嗰度嘅，咁你就必須個方向咧，你要去少少咁樣去輕輕咁樣 push 自己。我要點做咧？我淨要清楚清晰我嘅路向係點樣。咁你咧嘅突破咧就係要習慣呢個唔完美咁去做決定，得唔得？揀一個，然之後係要你覺得我今次做咗呢個決定，你唔好計較嗰個得失。其實咧做決定咧並唔難嘅，難嘅咧就係你會係不斷喺度諗人哋會點諗，係咪？當你諗下，如果你做決定嘅時候唔需要顧慮其他人嘅感受嘅話咧，你會點樣去做呢個決定咧？咁因為其實唔會係正如人都係，即係正如譬如話好中意一個明星咁樣啦，譬如話係即係有啲咩明星咧？等下先，譬如話喺我嗰個年代啦，可能係鄭秀文，又或者陳慧琳，咁樣佢哋好多人中意嘅。但係咧，你未必中意噶嘛，係咪？咁其實每個人都會有一啲嘅缺點啊，即係點講啦？唔係一定可以取悅到所有人，一定係冇可能取悅到所有人。無論你做到點樣完美都好啦，都一定有人唔中意。咁所以你唔需要咧去顧慮晒所有人嘅諗法先去做決定咯，得唔得？咁要做決定嘅咧，就要清晰知道自己條路點，咁就走過去就得噶啦。嗱，你唔需要咧揾到一個每個人都滿意嘅答案，嗰個答案係真係唔存在嘅。你需要揾一個咧係俾自己對自己好誠實，你就係問住自己嘅心，真係咪呢個嘅，係咪我真係個誠實嘅答案呢？嗱，仲有一個具體嘅方法咧係俾到你哋。咁呢個咧就係揀一件事啦，你一直喺度唔想決定啊，淨係拖住，將佢嗰樣嘢咧寫低落嚟。你真正有啲咩選擇啦 ？A、B、C 咁樣咩選擇？然之後咧就話俾另一個人聽，講完出嚟咧，你就話係啊，我已經決定咗咁樣啦，得唔得？咁樣咧就會慢慢咁樣去訓練咧自己做決定嘅能力，你相信自己做決定嘅能力，希望幫到你啊！跟住就係咧，想同你哋講啦，你哋睇到呢度咧，真係非常之感謝你啦！你並唔需要咧好完美咁樣去升級嘅，你只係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咧去誠實一啲，進步多啲啲就得噶啦。今日嘅占卜咧，如果有講中你嘅咧，就請你記得撳 like 啦、subscribe 啦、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啦。如果你對占卜啊、塔羅啊或者一啲能量解讀咧有興趣嘅話，就歡迎咧即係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我會覆返嚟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祝福大家！各位天蠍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啦，你喺呢個自我升級嘅路途上咧，而家你究竟處於喺呢條路嘅邊一個位置呢？另外咧就係你而家嘅呢個嘅阻礙喺邊度啦？
最後咧就會講下你喺呢個嘅突破口究竟喺邊度啦，你嘅具體嘅一啲行動嘅方向又係應該要點樣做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睇下啦喎。嗱，你而家咧就係處於喺呢個 Nine of Wands 嘅位置啦。你嘅自我升級咧，從來咧就唔係表面嗰種啦，你係要徹底咁樣去蛻變嘅。如果唔係咧，就算噶啦，你就係嗰種人。你而家咧係處於喺一個好深層嘅一個嘅轉化嘅過程。呢個過程咧係好黑暗啦，好安靜啦，只係得你一個人喺度啦，其他人咧係完全睇唔出你係喺一個咁樣嘅深層嘅一個轉化嘅過程。你而家咧係處於緊喺某一個地方啦，你已經係即係叫做過去咗噶啦。嗰一個嘅身份你已經擺低咗啦，嗰段關係擺低咗啦，或者咧係一個曾經你好相信嘅嗰一樣嘢咧，你都擺低咗。而而家嘅你咧，就係之後咧重新去定義自己嘅嗰一個嘅過程。咁而咧，你係喺呢條道路上邊咧，你咧喺一個好似一個好黑暗嘅隧道之中啦，你睇到出邊有光噶啦。就好似呢一個，佢其實係就嚟而成功噶啦，但係佢好猶豫，自己係咪行緊一條啱嘅道路？你咧正喺度自我咁樣去我哋叫轉化，即係 transforming 啦。咁就嚟會睇到光明噶啦。咁乜嘢咧係會阻礙到你咧？乜嘢咧係會即係你嘅核心嘅阻礙咧？咁而家就睇睇啦，就係呢個 Death 呢張牌咧係一個阻礙到你，就係咧你完全仲未完全同你舊嘅版本去道別啦。咁咧你可能口裏邊就話放低咗啦，但係咧你仲係喺某一啲嘅角落咧，係反覆咁樣睇翻個傷口，去確定佢仲係唔係喺度。仲有一個咧係好天蠍座嘅一個障礙咧，就係你對人咧係非常之唔信任啦。你喺度呢一個嘅咁樣嘅缺點咧，你係令到你喺需要支援嘅時候咧，都唔願意咧係俾其他人去靠近你。你會覺得自己我呢條自我升級嘅路咧係必定要自己去行。有時咧唔係嗰個嘅獨立感而係嗰個嘅孤立得唔得？有時你哋嘅控制欲咧都係比較強啦，你就想咧將所有嘅蛻變過程都自己可以掌握喺手上邊。但係咧蛻變呢個過程本身咧就係要你放手，就好似咧一個嘅毛毛蟲啦，佢要去變成一個嘅好靚嘅呢一個嘅蝴蝶，其實佢要放低嘅就係毛毛蟲嘅身份啊嘛，咁你先可以蛻變成呢一個好美麗嘅蝴蝶嘅。咁希望你哋都明白啊。最後咧就講下有咩實際嘅行動啦。天蠍座嘅朋友，嗱，你嘅力量咧就係比你以為嘅多啦。呢一個Temperance 嘅牌咧，佢係咧做緊呢一個嘅將水咧變成酒啊，咁就係你嘅突破點咧就係乜嘢咧？允許自己喺未有答案之前就去前行，就好似佢咁樣啦，佢都唔知道自己可唔可以將水變成酒噶，但係咧你就正如你都係啦，你唔需要一定知道個答案你先行，而係咧我哋行慢慢就會揾到有啲靈感啦，有啲嘅你先慢慢知道自己條路點行嘅，唔係要等到一切都好清楚先至去行動嘅，而係咧會帶住一啲唔確定性去繼續咁樣去行嘅。有一樣嘢咧係要你清楚知道嘅，就係咧你咧係要信俾一個信任你嘅人咧去走入你嘅內心度。嗱，唔需要全部都要俾交託俾佢啦，而係咧你入嚟少少入嚟我嘅自我嘅呢個嘅內心空間，少少就得噶，你唔需要全部都完全係將所有嘢都講晒俾佢聽嘅。
但係咧，要揾一個咧同你講真心話嘅人，唔係嗰個咧去俾晒全個嗰個面貌啊俾你睇啦嘅嗰個人，而係咧你就要揾一個同你可以講真心話嘅朋友啦。咁而咧嗰個朋友仔咧係會幫到你咧，成為嗰個咧，你都就嚟間忘記自己啦，就嚟之間可能你忘記自己，唔記得自己係邊個，一個真實嘅你。有時咧我哋就好似咧朋友都好似面鏡咁樣啦，佢反照翻咧俾你睇得自己清楚啲，因為你自己真係當局者迷，唔會知道自己可能係真實嘅諗法係點啊。你嘅自我升級咧，其實係發生喺你願意放手嘅嗰一個嘅嗰一刻啦。就我啱啱所講咧，嗰個嘅毛毛蟲咧會變成蝴蝶，就係佢放低做毛毛蟲嘅嗰個身份，佢唔再係毛毛蟲噶啦。而家你係一個蝴蝶，咁你就相信自己會飛啦，就唔係話佢真係要變成一個蝴蝶先至相信自己係蝴蝶噶嘛，係咪？好。咁咧，嗱，請你記住啦，你而家咧要靠嘅咧係你願意誠實咁樣去睇到自己係喺邊一個位置，然之後咧做一少少一啲嘅行動啦，係啲真實嘅行動。你唔需要咧好完美咁樣去做到每一步嘅，你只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咧去誠實一啲，咁就夠噶啦。如果咧你嘅對今次嘅解讀咧都有講中到你嘅咧，就請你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需要嘅朋友啊！如果咧你對占卜係有興趣，或者係塔羅牌啊，或者係呢一啲嘅能量解讀有興趣咧，就請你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啊！咁我會覆返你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祝福大家！各位射手座嘅朋友仔，即係人馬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你喺呢個升級嘅路途上面咧，你究竟處於喺乜嘢位置咧？而咧你而家面對緊嘅阻礙喺邊度啦？最後就會有一啲具體嘅方向啦，話俾你聽，你嘅突破點咧究竟喺邊度嘅？咁就記得睇落去啦。嗱，我哋而家即刻抽牌啦，睇下咧射手座嘅各位有啲乜嘢嘅嘢係顯示咗俾大家聽啦，就係呢個自我升級嘅路途上面喺邊個位置？咁就係呢個 Ace of Cups。Ace of Cups 係一個要平衡啦，將你嘅身心靈都平衡嘅狀態。其實咧已經你係喺呢個升級之路之上噶啦。咁咧你嘅速度啊，同埋你嘅視野咧，都係比大部分嘅人啦好前嘅，跑得比較前嘅。你咧亦都係知道啦，你同時咧係喺度行緊3條嘅路喎。點解我咁樣講3條嘅路咧？因為咧呢個 Ace of Cups 啊，係有3個嘅支撐點喺度，咁所以咧你其實係喺度跑緊3個嘅分叉點啦。嗱，每一段路咧，其實你都跑到一半啦，就冇跑到去成功，即係冇一條路咧係去到終點。你而家嘅狀態其實係好旺盛啦，呢個水嘅能量好旺盛啦，但係咧佢就分散得太過犀利啦。咁令到你嘅成果啦，同你嘅潛能啦，其實係唔係好成正比嘅。咁呢個係第一章啦。咁第二章咧就係想講你嘅核心啊，你嘅阻礙究竟係啲乜嘢啦？乜嘢咧係棘住你啦，令你進步唔到啦？咁就係呢個 Knight of Cups，又係水嘅能量啦。嗱，呢張牌咧，佢叫嘅咧就係唔係叫你放慢啦，而係佢係叫你咧去整合一切。因為呢一個嘅 Knight 嘅呢個牌啦，其實係叫你去停一停，去諗下你嘅整合嘅內容係啲乜嘢。
嗱，即係咩意思咧？你嘅阻礙咧並唔係你冇能力或者係冇方向，而係咧你喺自我升級嘅道路上咧，係喺個水平上面嘅延伸出去啦，而唔係垂直咁樣去深入。嗱，咩嘢意思啦？你好可能咧就好能夠咧掌握到一啲嘅新知識、新領域，但係咧就然後就會覺得好似都差唔多啦咁樣。但係咧，你好少咧就喺一件事上面咧，去到變到好難嘅難關，真係好去到即係點講專心啲，去延續一啲新嘅力量落去，即係咧就好似一個井咁樣啦。以前啲古人咧喺度掘井啦，咁佢掘下咧，掘到差唔多佢就話我停啦，我就覺得。喺未揾到個水源之前咧，我就話咁我就夠啦，係咪？咁但係你未掘到個水源㗎嘛？咁所以咧，你一覺得難咧，就係即係我覺得點解我掘嚟掘去掘咗10米、20米都仲未有水源嘅咧，你就放棄。但係可能個水源喺邊度啊？個水源可能係喺個20米之下嘅少少位置，但係你嗰陣時已經放棄咗咯喎。咁所以咧。一半嘅真實嘅阻礙咧，就係你對承諾同埋你嘅限制咧，就係都係好有一個嘅都幾敏感嘅。你覺得自己唔係咁就唔係咁啦。一件事咧就一旦變咗，可能係一個嘅義務咧，你嘅熱情就會好消退咗好多噶啦。即係咧，你會覺得日日咁樣過，變咗義務，變咗冇咗嗰個熱情，你就覺得唔好再掘落去。但係咧冇承諾就冇累積，嗱冇累積咧，你永遠都會喺起點嗰度徘徊，你永遠都係睇過淨係掘井嗰個嘅當中。你就仲未去到嗰個掘到水源、掘到個井之前，你已經放棄咗。咁呢個係你最大嘅問題啦。咁你嘅突破點喺邊啊？呢張牌非常之好嘅，就係 Magician 呢張牌咧，就係講緊你係好成功，你已經有晒所有成功嘅元素啦，有 cups 啦，有呢一個嘅劍啦，有權杖啦，亦都有錢幣，全部嘢都係擺晒喺你面前。係已經寫好咗，你咧只需要咧唔好再跳嚟跳去啦。頭先我講話整合啊嘛，咁你要將而家所有你有嘅資源咧去整合做你同埋加埋你嘅即係天賦啦，你嘅潛能啦，你嘅突破點咧其實係就係揀一樣嘢啦，揀一樣嘢去做啦。而咧嗰一個你通常咧唔會俾承諾嘅嗰樣嘢。然後咧，你要堅持咁樣去超過你嘅習慣嘅限制。好啦，咁乜嘢意思咧？即係例如咧，即係以某啲人嘅為例啦，或者係我自己為例啦。試過就係、可能我試過係，可能試過讀書，可能我以前讀書都係好渣嘅，即係可能溫一晚。即係3-4個鐘我就覺得夠，咁嗰個其實未到你極限㗎嘛，我通常就會已經放棄咗啦。咁你係咪真係明白晒所有裏邊啲嘢咧內容咧？唔係。咁譬如話你讀3個鐘，咁你真係要寫翻出嚟，將嗰啲重點究竟係乜嘢咧寫翻出嚟，咁樣先至為之係溫到書，即係入到腦㗎嘛。咁所以咧，你就其實要堅持咧，你超過你習慣嘅一啲嘅限制啦。嗱，唔係咧要你變成一個好死板嘅人，而係咧要你咧嘗到呢個嘅深度帶俾你嗰個快感啦。咁所以咧，而家嘅你咧就喺度表面都係試緊啲表面嘅嘢，永遠咧嘗試唔到真正內在最核心嘅嗰樣嘢，嗰樣爽。就好似我以我自己為例啦，以跑步咁樣，我以前係從來都唔會做運動，唔會跑步，但係咧我堅持咗4年，每一個禮拜都最少跑，由開始嘅頭1-2年，我就係每一個禮拜跑1日。而家咧，我一個禮拜咧會跑3到4日嘅，咁亦都咧喺最近嘅5月咧，我都完成咗呢個即係半馬拉松啦，就係呢個13點
miles，即係21K 21公里。咁我以前都覺得哇好長啊！我以前就 set 個極限俾自己，可能我跑5公里已經係我極限啦。咁我點樣去到跑到21公里啦？咁都係咧我自己定立一個目標啦。我係嗰陣時唔會諗住自己會達得到去到嗰個位，但係咧我就都俾自己嘅一個咁樣嘅挑戰啦。你哋都可以咁樣嘅。當你有一個目標去進發嘅時候咧，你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咧，其實冇嘢係做唔到嘅。咁所以你而家咧就係所有嘢都喺度噶啦。嗱，只要咧你將所有嘢咧都係佢魔術師係咩啊？會將所有嘢佢擺喺台面嘅一啲嘅物品啦，去變成一樣嘢你想要嘅嘢。咁就係咧，將所有嘢都喺度，喺同一件事，你要諗一件事出嚟咧，要將佢完成到底嘅，將佢起碼可能要完成3個月，你先至叫做真正去嘗試到嗰件事情，得唔得？好，咁今次嘅解讀希望就幫到各位射手座即係人馬座嘅朋友仔啦。嗱，如果咧今次嘅占卜都有講到一中你少少嘅啦，咁就請你記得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啦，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啦。如果你對占卜啊、塔羅啊或者係有啲能量嘅解讀有興趣，歡迎咧就留言俾我，我覆返你嘅。好，我哋下次再見。Hello， 各位摩羯座，即係山羊座嘅朋友，你哋好啊！咁咧，而今日咧就講下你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咧，你係處於係咩嘅位置啦？你有啲乜嘢嘅阻礙啦？同埋有咩實際嘅行動啦？係可以俾到你嘅。咁我哋即刻開始睇下啦。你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咧，你處喺咩嘅位置啦？就係呢個 Five of Swords 呢張牌啦。其實咧，你一直都係好認真啦，好似佢咁樣啦，好有計劃，好有執行力，亦都有長遠嘅視野嘅。咁呢個其實會係講係有一個嘅會有啲爭議嘅，你做啲事情，咁就同普通人哋諗嘅方法咧，可能係好唔同嘅。但係你而家咧就遇到一個自己設係自己嘅天花板，你為咗穩定啦，為咗去建立一個安全嘅結構啦，你就將呢個結構自己圍住咗自己。咁你嘅狀態咧，其實一切都表面好好啦，但係你自己就知道咧，裏邊有一個部分咧係好耐咧，都冇人咧係能夠理解到，亦都冇人能夠即係觸及到嘅嗰個部分。咁究竟乜嘢咧係會棘住你啦，係會阻礙到你嘅咧？咁就係The Emperor。The Emperor 呢張牌咧，即係話咧有啲事情咧。你繼續咁樣去堅持咧，其實都唔係話對你係最好嘅安排，就係浪費咗你嘅能力，可能係一個你維持咗好耐，早已經唔再滿足你嘅職位啦，亦都係一個咧你以為係一個標準答案嘅人生嘅道路啦，但係嗰段道路咧唔係你揀嘅。咁你而家就要再掌控翻個權力，就係好似呢個國王咁樣啦，掌控翻你自己嘅一切。你最大嘅阻礙咧，其實係將穩定呢樣嘢同埋升級咧，將佢變成咗對立。其實大家咧係冇對立嘅。如果你要覺得要成長咧，就必須要咧去冒一啲嘅有少少嘅風險喺度。一定要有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選擇一個好聽起嚟好負責任嘅答案咧，就係繼續咧就係堅持住啦，等待咧更加好嘅時機，得唔得？另外最後咧就係講緊你嘅突破點喺邊度？你有咩具體嘢去做咧？咁就係呢個 Ten of Wands 呢張牌啦。咁就佢就講啦，其實你真係太多嘅嗰啲嘅承受得太多太重啦。你諗下佢要搬呢一堆嘅木啦，去一個地方太辛苦啦。你要對自己成熟一啲，誠實一啲。究竟你係咪你嘅突破咧？其實唔需要將一切都要推倒重來。呢個唔係你嘅風格，你都唔係呢一種嘅人。
你要做嘅咧係有一個選擇，承認有一樣嘢已經唔再適合你啦，即係好似咁樣咧，已經完結噶啦。其實你將呢一堆嘢拎走，清空咗佢，咁就為佢咧去設立一個嘅退出嘅期限啦。譬如話一段唔啱你嘅感情啦，可能可以 set 一個期限係2個禮拜之後，我哋要放棄啦。即係例如就係咁，你真係要睇下你嘅一個情況係點樣去設立呢一個嘅日期啦。嗱，呢樣個咧唔係話去逃跑，而係咧你好有計劃咁樣去轉型啦。呢個咧係你最擅長嘅地方嚟嘅。仲有啦，就係你對成功嘅定義咧，係再要重新一次去檢視啦。因為咧嗰個定義其實就係你嘅。得唔得？並唔係其他人俾你嘅，咁你要記住啦。好多時咧，我哋會俾到世界啊，或者係社會咧影響得太深啦，就係話幾多歲之前要做啲乜嘢，或者你咧生落嚟咧家族係做開嗰樣嘢咧，你就要繼續做嗰樣嘢。其實唔係一定嘅，嗰樣嘢未必係你所揀，亦都未必係你去追求嘅嗰樣嘢。咁要諗清楚自己係適合啲乜嘢，走向咩道路啦。咁記住啦，你要想自我升級咧，其實唔係靠等待啦，唔係靠運氣，都唔係靠人哋俾你一個機會，佢靠嘅咧係你願意真誠咁樣去睇到而家究竟自己處於係乜嘢嘅狀況。然之後咧，就做一個，哪怕係一個好少嘅一個真實嘅行動，你唔需要好完美咁去升級嘅。你今日咧，只係需要比琴日誠實一啲，再去走前一啲。咁如果今次嘅解讀咧有講到中你嘅咧，就請你記得 like 啦、分享啦，俾你需要嘅朋友仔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就留言話俾我聽啊，咁我會覆返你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祝福各位摩羯座生人座朋友，各位水瓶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啊！今日咧就講下你自我升級嘅道路咧，你係處於喺邊個位置啦？有啲乜嘢嘅阻礙咧，係阻礙到你啦？同埋咧一啲具體嘅行動啦，呢個突破點究竟你係喺邊度嘅？咁我哋即刻開始睇下啦。嗱，你嘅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咧，你係喺邊個位置咧？你嘅自我升級其實一直咧都超脫呢個嘅時代嘅，超前呢個時代添嘅。你睇到嘅嘢咧係人哋過幾年之後咧先會睇到嘅嘢。問題咧就係咧，你係會喺一個冇人能夠跟得上你嘅步伐啊，嗰度太耐啦。你有啲係唔係好確定啦？究竟我係太過超前啦，定係我係自己以為即係自以為是啦？你而家嘅狀態咧就係處於喺呢個升級嘅意圖咧係非常之強烈嘅，但係咧你嘅方向咧有少少失焦啦，或者係可以講係你唔知咧要去行去邊條路啦，先至係真正係正確嘅，同埋你有一啲嘅恐懼啦，唔知係應該點做。咁我哋即刻睇下你有啲乜嘢嘅障礙啦。嗱，呢張牌咧就係講緊呢個 Three of Pentacles 啦。你其實咧係你嘅藍圖咧其實係好清晰嘅，但係咧你對於呢個系統啊，呢一個嘅規則啊係非常之反感嘅，俾你咧好難去建立到一個長遠咧去支撐到你發展嘅一個嘅結構啦。你唔想俾嘢框住，所以咧你就繼續咧喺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嗰度咧就去游走啦。但係游走得太耐啦，你自己都覺得開始攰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對人際嘅連結咧，其實係非常之有需求嘅，好似佢咁啦。佢喺度講解緊你呢兩個嘅即係叫做人事之道啦。其實佢係好有要求嘅，但係咧你咧就好習慣用一個冷漠啊，同埋好保護自己嘅一個嘅叫做態度啦。結果咧能夠俾到你真正一啲嘅意見啦，俾到你能夠協助你升級嘅一啲嘅人啦，係揾唔到你，亦都覺得你好難去接觸咯。咁嗰個突破點又喺邊度咧？個具體嘅方向喺邊咧？就係 The Hermit。Hermit 咧就係你咧，其實有晒所有嘅工具嘅。
佢咧係一個隱士啦，你好清楚自己係點嘅，但係咧其實你就係要揀一個地方去將所有嘢去建立起你嘅決心，呢個決心係最重要嘅。你嘅突破點咧就係在於接受有結構啦，但係唔等於係被框住嘅一個好好嘅結構，佢係可以令到你咧去長遠咧嚟到跑得更加遠，而唔係咧去牢固喺一個框架入邊。咁具體嘅方法係啲咩咧？你可以揾一件事情啦去做。嗱，呢個咧唔係你靈感嚟就做喎，有一個結構性。你坐低咧就寫低呢個30日嘅計劃，然之後咧每日咁樣去實行，唔需要完美嘅，但係要穩穩陣陣咁去實行呢30日嘅計劃。仲有咧就係俾一個真正係睇到你嘅人咧去做緊啲乜嘢，即係咩意思咧？俾到人一個咧真正睇到你做啲乜嘢，一個好完整嘅結構啦。嗱，並唔係嗰個咧俾你即係唔係淨係停留於表面，而係咧一個真實嘅進度。例如咧，而家嘅坊間都有好多啦，可能係 AI 啦，你去幫到你啦，可以寫一個進度表啦，點樣去實行呢一個嘅步驟啦。咁其實呢啲咁有結構嘅性嘅嘢咧，係好能夠令到你咧去實行呢個30日嘅呢個計劃嘅。好啦，咁最後咧，你嘅自我升級咧就並唔係靠等待嘅，亦都唔係靠人哋俾到你嘅機會，靠嘅咧係你願意真誠咁去面對自己而家係處喺一個乜嘢嘅位置啦。然之後咧，去做一個哪怕係好少好少嘅計劃嘅行動。你唔需要咧好完美咁樣去進行呢個計劃，你係需要咧好今日比琴日誠實一啲去實行呢個計劃。咁如果今次呢個解讀咧都有講中道理嘅咧，就請你撳個 like 啦，同埋 share 啦，同埋咧 subscribe 俾你需要聽到嘅朋友仔，因為你嚟到呢度咧絕對唔係偶然嘅，喺呢個宇宙咧係俾你想你知道嘅一啲嘅信息啦，透過我只係一個傳達者啦，話俾你聽你有需要知道嘅一啲嘅咁樣嘅即係佢哋方向咯，同埋一啲實際做到嘅行動咯。好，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記得咧就留言話俾我聽啦，咁我會覆返你嘅。好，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跟住到雙魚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咁咧，今次呢個解讀會講下你嘅自我升級嘅道路之上，你處於喺邊一個位置咧？有啲乜嘢咧係阻礙到你嘅咧？仲有咧，有啲咩實際嘅行動咧，你係可以做嘅咧？咁而家睇睇呢一個，你可以喺呢個自我升級嘅道路係邊個位置咧？咁我哋睇到雙魚座嘅朋友，嗱，你哋咧就係處於喺有一個你哋嘅自我嘅覺察啦，你嘅自我升級啦，係從你嘅內在開始，你嘅感知啦，你嘅直覺力啦，同埋對人哋嘅理解咧，都喺度加深之中嘅。而家嘅狀態咧，就係好大嘅能量場，但係咧冇一個嘅容器喺度，你感受咧好多，亦都知道好多嘅事情。但係呢個嘅一啲嘅事物咧，冇變成一啲可以俾人睇到譬如一個現實接住嘅一個形式。你而家嘅自我升級咧，係棘住咗喺度，內在係好豐盛嘅，但係咧外在咧就空白嘅一個落差之中。咁我哋睇睇你嘅阻礙，你嘅障礙究竟係乜嘢啦？障礙咧就係呢一個嘅 Four of Swords 呢張牌啦。嗱，呢度咧就係講緊你係有一個獨處嘅能力啦，而且咧係講緊你有比較咧真係收埋咗自己太耐啦。你咧會用一個我需要時間去調整自己，就好似佢咁啦，需要休息啦，作為一個唔出現嘅一個理由。有時咧真相就係有啲嘅恐懼啦，
並唔係你真係需要呢個時間去調整嘅，你只係恐懼咯。你最怕嘅係乜嘢咧？你出去之後咧會被誤解啦、被消耗啦，或者係嗰啲好細膩嘅東西咧，去被一啲好粗暴咁去對待。所以咧，你就選擇繼續去留喺呢個舒適圈，但係咧反而係冇一個嘅反思嘅地方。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雙魚座嘅一個嘅阻礙。你喺度等緊一個感覺啱嘅時候，我就做啦，係咪？雙魚座好啦，好容易咁樣諗嘅。但係咧，講真，嗰個感覺好多時係咪只係你喺度等咧？一個唔會嚟嘅一個嘅確定嘅感覺，只係一個感覺，你覺得確定就去做，只係一個感覺嚟嘅。咁最後就講緊一個具體嘅行動，有啲咩方法俾到你呢？就係 Knight of Wands 呢張牌。Knight of Wands 呢張牌咧就係你嘅能力咧，你嘅軟弱唔係你嘅弱點嚟嘅，係你嘅武器嚟。你係只要願意企出嚟啦，佢先至能夠發揮佢作用。你嘅突破點咧就係在於你將你內在嗰個豐盛啦，去揀一個形式去出現喺呢個現實中。唔理係一篇嘅文章啦，一個嘅對話啦，一個嘅作品啦，定係一個計劃，揀呢一個小小嘅形式，今日咧就俾佢呈現出嚟。你唔需要等到好完美先至去出現嘅。你以為自己未準備好啦，對於外邊嚟講咧，其實一早就夠噶啦。仲有咧，停止咧去為一啲唔值得你去珍惜嘅人去消耗你嘅能量，去留翻佢哋，留翻你嘅能量咧，去一啲你值得欣賞嘅朋友你值得去發揮嘅地方嗰度。最後咧就係無論你係邊一個星座啦，你嘅自我升級都唔係靠等待啦，唔係靠運氣，亦都唔係靠人哋俾你嘅一個嘅機會，佢靠嘅咧係你誠實咁去睇到你自己係喺邊個位置，然後咧就做嗰一樣嘅事情，哪怕係好少好少一啲嘅真實嘅行動，你唔需要咧去好完美咁去呈現嘅。你只係需要咧，今日比琴日去誠實一啲，去做踏進多一步少少。如果今日嘅占卜有講中你嘅咧，就請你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如果你對占卜塔羅牌有興趣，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啊，咁我會覆返你嘅。咁就祝福各位，我哋下次再見。